天上的一粒孤星怎可以成为一个星座呢？一件单独的事件怎会引起我们的兴趣呢？世事就好像天上很多粒星串联起上来，才可以变成一个有意义、有思考、有想象的星座。弥敦道证交所每一位嘉宾所讲的说话，就好像天上一粒星星发出的光芒，勾画出政治、经济、文化、历史等不同层面的一张图画，给我们细心欣赏、深入分析和思考背后的意义。好，欢迎回来我们的解围，继续有我吴海欣和小鲜肉冼卓林。我已经不算少，我听回你上一集有个更少在先一点的小小鲜肉。是的，那么失不是失踪了的，刚刚没来到，我想应该两集吧，没上来。是的，都有的了，因为两集那么多啊，差不多两个礼拜了。那我就其实有个个案呢，都想跟大家分享回，还有那两个礼拜都可能处理着那两个个案。是什么先？那其实呢，当日呢我和你阿邦尼你都上了个记招，那我们可以看一张照片先。是的，看看什么来的。咁咧，其實我哋就開咗個記招咧，就其實收到一個業主啦，就同我哋求助。咁佢就話：，佢啊收到一個電話恐嚇，咁啊，跟住我話：，有冇關於啲咩事噶？咁樣，咁佢當場咧就俾埋段錄音我聽。嗰陣時我好似仲開緊會，跟住佢 WhatsApp 咗段錄音俾我。開完會之後我聽一聽，哇，係喎，佢真係斷正嘅喎。咁點解話斷正咧？因為佢係有提及到幾樣嘢咧，因為當初收到個事主話人恐嚇佢之後，我哋第二日即刻就去咗報案啦。咁我學到嘢就話警察咧就話憑咗三樣嘢就可以立案話呢個係一個刑事恐嚇，包括咩咧？第一被恐嚇人嘅一啲姓名啦。即係講得出啊，李冼卓林。係啦，我咩咩咩咩點樣你啊？呢個第一個要素。第二個就係佢係有一啲嘅暴力上的恐嚇的，咁話佢呢個案件咧，就係話我見一鑊打你一鑊，呢個就係嘅。跟住個警察嗰陣時就解釋嘅，講粗口嗰啲唔算，嗰啲即係咩娘親啊嗰啲唔算嘅。佢話就一定要牽涉到一啲暴力上，牽涉到係打啊，係啦，斬啊嗰啲暴力上面嘅行為，係啦，即係恐嚇。跟住第三樣咧，佢就話佢係牽涉到一啲。其實呢兩樣已經牽涉到關於刑事恐嚇嘅。咁第三樣佢就話指到明，關於係一啲法團上嘅一啲爭拗或者一啲爭議，所以佢先作出呢啲咁嘅行動。跟住咁佢哋就即刻做嘢啦。咁所以我哋都咧就報案啦，就等警察去揾翻究竟譬如恐嚇嗰個係邊一個。但係佢個爭議係嚟自乜嘢？係啦，咁個爭議係咩咧？咁其實咧揾我哋嗰位事主，佢一開始咧都係好關注下啲大廈管理上嘅嘢啊，其實。一直都有跟進住，譬如大廈啲管理費啊，甚至乎一啲工程上嘅問題。咁今次咧，其實正正就係喺個工程上面佢有啲嘅爭議。咁喺富輝花園咧，其實佢有大，我冇記錯，大約三十幾處嘅污水渠嘅。咁但係其實今次咧，佢哋做十處嘅污水渠。咁事主咧，佢就覺得好奇怪喎，咁樣分開做，咁樣又冇啲工程顧問啊，又冇揾到啲市建局啊，或者冇申請到任何嘅資助去做。咁佢當初就同我哋講，佢話：，佢冇申請到資助喎，咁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做啊？咁樣，咁我同佢講話，因為當晚即係喺佢被恐嚇之前咧，已經開咗一次業主大會去通過話要做呢個工程。咁我話咁你喺個大會上面就要要求啦，幾樣嘢就叫法團或者管理公司解釋，就點解你唔用招標妥啊，或者你有冇其他原因啊，咁樣去解釋俾業主聽啦。咁啊，同埋如果你有爭拗嘅時候，你一定要叫佢提出一樣嘢，就係我可以唔揀任何嘅公司嘅。係啦，因為嗰晚咧，其實嗰個污水渠嘅工程嗰個議程，其實係揀選嗰個承建商噶啦。咁啊，我見過好多次啦，有時佢哋。只係得選擇承建商個選擇，就係冇得俾你揀唔做嘅。咁我就同佢講咁你要提出呢樣嘢喎，咁樣。咁到最尾咧，其實嗰個會議上都揀選咗一個嘅承建商，係啦。咁但係當日啦，管理公司同埋法團都有放到個選擇出嚟，但係唔做。但係嗰個在場嘅業主嘅唔係授權啦，都唔夠。
即推翻呢件事。嗯，所以就要繼續去進行啦。係啦，咁佢當初咁樣出咗咁樣嘅事件之後，我哋隨即啦之後啦，就幫事主就簽個 percent。看看會不會要求可以各自到件事，因為未簽約嘛，希望大家可以盡量尋求到個共識，你先推行個工程。係啦，咁但係喺進行 5% 嘅簽名之前咧，佢就已經收到個咁嘅恐嚇電話啦。佢就話：，邊個邊個？你在法團啊，想揾著數，我見鑊打鑊你咁樣。跟住當中就牽涉到好多粗口，咁我唔引述啦。咁出現咗呢個，但係有個好特別的位置，你知不知道那段錄音可以怎樣來的？錄音啊？是啦，你不會隨時隨地錄個音嘛。我不會打電話，你打，我不會聽你電話之後我錄你音。是啦，但一即刻全部錄完不會的嘛。是啦，那他是怎樣來的呢？是啦，那呢，事緣就是他打完給事主，講完那段說話，事主其實開始都害怕的。那第二，回到他想著跟他老公商量的時候，跟他老公說，不要講著，我給你一些東西你聽。原來咧，老公咧，佢就喺個電話度裝咗啲程式咧。總之冇來電嘅電話，佢就會 block 咗，直接去留言信箱。係。咁點知咧，恐嚇人嗰個咧，就對住個留言信箱喺度講翻嗰段説話。咁成件事咧，佢講嘅所有嘢都喺翻嗰個留言信箱裏邊。嗯。咁啊，錄低曬就唔係自己想錄嘅，係咁啱佢講完嘅就錄到咁解。嗯。係啦，咁所以咧，佢當初事主就係，拿着老公的部手机开了个留言信箱，拿着自己的手机拍低条片，跟住就 send 咗俾我哋。咁我哋话喂，系唔得，我哋都觉得事态严重，都要即刻处理。咁呢个就系即系呢个叫做恐吓事件嘅上半部分啦。咁报完警之后，其实咧都多咗好多业主开始关注成个，譬如大厦上嘅工程啊，或者系究竟嗰啲參唔參加招標台都引起咗好多唔同嘅討論嘅，係啦。咁但係咧，即係一路一路掘落去嘅時候，就發現其實，原來現時富輝花園裏邊咧個法團其實係未換屆嘅喎。咁有啲文件睇到，其實原來好多即係啲業主揾到出嚟就係話，佢冇改選，係啦。上一次個周年大會係幾時幾年幾月幾日？咁根據法例要求啊，15個月內要召開第二次噶嘛，就話佢未召開喎。其實可能應該係6、7月，其實佢應該要召開噶啦。咁但係拖到咧幾時咧？就啱啱12月頭到，佢先開始做一個改選。咁啲人就開始鼓噪啦，就究竟個工程有很多爭議，又冇乜點樣去啲街坊知道啦。冇諮詢啦，個工程係咪啊？佢就話有，點解話有呢？佢話佢搞咗個所謂嘅諮詢會，有居民會。其實講一句，嚟緊我哋會做一個工程啦，大家有冇問題？咁其實究竟有幾多人參與嗰個會議？冇人知啦。究竟佢會議上面點樣去諮詢？未必知。咁我都話或者喺個會議面講咗做咩工程都未必知係。係啦，咁佢究竟點解要咁樣咁倉促去做？好多人都會懷疑嘅。咁當時咧啲業主覺得，喂，如果就算你做，咁你可能做多幾條渠啦，咁冇理由你搭完個棚做咗個十柱。有啲街坊都好醒目嘅，佢就話你做完污水渠，咁你譬如食水渠咧，或者係消防喉其他唔同嘅喉，咁你搭得個棚一次過做曬啦，咁點解你淨係做少少咧？咁樣，咁佢哋都有好多咁樣嘅質疑，即係唔好話佢有啲街坊一定反對你，而係就算佢想做，都點解要用咁樣嘅形式去做？即係好多好多謎團出咗嚟嘅，好多嗰啲街坊。其實好多法團咧，佢哋咧我唔知佢哋點樣嘅諗法啦。佢哋咧都會覺得咧當我譬如想做某一樣嘢嘅時候，有人反對，佢就覺得一定係嗰啲人咧，一定係唔想做嘅，或者係完全係你係咪想推冧我啊？或者你搞事嘅？係啦，你係搞事嘅。但其實有陣時咧，我哋接觸嗰啲業主咧，其實多數咧特別係做工程嗰個部分咧。其實他哋有陣時候未必係唔想做，其實佢哋有陣時佢哋都知道係有工程上面可能係真係有需要去做。例如特別係啲喉管會有滲漏嘅時候，咁其實佢哋都唔想爆喉噶嘛，唔想自己冇水用，或者係突然間盜用嘅問題影響到自己。所以其實好多時啲業主佢哋都係理性，我哋接觸嗰啲都會係我都想做嘅，但係你都要話俾我聽點樣做。
或者是、你哋在招標的過程裡面、啊、究竟符不符合到法例要求，夠唔夠標啊？你哋嗰、那個標書有冇寫清楚啲數目啊？嗰啲嘢，即係其實反而係知清楚，其實只要講得多啲去俾啲業主去做，其實我哋一路都鼓勵啊，不論去做、大維修好，或者係一啲工程上面嘅嘢。只要是、影響到居民的、嗯、都應該是要開誠布公去開諮詢會、啊、去告訴居民聽，全面諮詢一下他們，是的，即等他喂你要在我的叫我付錢，或者可能在個儲備裡拿些錢出來用，你都要告訴我你做什麼才行，不是說是、啊、我就算我不用夾錢，你在個法團戶口裡拿、嗯、那都是我的錢、啊、的，你都沒有理由就這樣、啊、說你做就攞噶嘛，是啊、其實係業主們多數係想知清楚啫。係啊，所以多嘅資訊嘅就係、是、話、嗯欸，其實今次嗰個富輝花園個工程，其實佢哋、就直接去揀個承辦商嘅，佢就冇話、嗯、好似我哋以往做大維修去請一啲顧問啊、嗯，或者請一啲專業人士去幫手出標書，嗯、或者甚至乎驗收，其實佢都冇嘅。咁但係呢度呢個工程講緊都牽涉到170多萬。嗯，咁所以有啲業主都擔心，喂，你淨係做完個工程，嗯、有幾樣嘢啦，會唔會有後加工程又一路加錢，一路加落去、嗯嗯，又會唔會究竟做完之後邊一個負責驗收呢？究竟、嗯、究竟譬如管理處嗰邊，佢有冇啲專業人士或者係啦去驗收呢樣嘢，佢哋都擔心。咁、嗯嗯、所以喺呢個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就好混亂啦。咁、嗯、及後。事主都已經收集到 5% 的簽名、嗯、就要求、再談回這個污水渠工程，就要求他擱置、嗯、那在這個爭議的當中呢、嗯、他突然之間殺出一個主意，他就說、你說我舊期換屆、啊、那我現在就在這件事中間突然間開一個、嗯居民會，即是周年大會出來做改選、嗯嗯、那當時呢很多業主都即心水清的，知道、嗯、其實與其是我推翻個工程、嗯、那不如、我參與屋苑的事務啦、嗯、即我可能參選下去，那我知多一點、嗯、或者參與多一點下去、嗯、都可以，即等件事好一點啦。那這件事呢就牽涉到一件我可能我資歷比較淺，我未見過這些這樣情況出現。怎樣呢？那呢通常我們譬如幫手處理個案都好、嗯、我們都說、其實我們都是站在一個道理那邊，我們都很少說參與，或者一定說到說我支持這一班業主參選做委員、哦、這樣，因為始終我們保持中立、嗯、我們你有參選、嗯、你有你的、理念這樣、嗯、我們都說、大家都有權參選去做，但是呢、嗯、我看到、當區的區議員呢、嗯、就出了這樣一封信、啊、麻煩導演可以給大家看看，是啦、啊、當區的區議員呢他就寄將這封信寄給、嗯富輝花園的全體業主、嗯、他就說、他全力支持現屆的法團連任成功、嗯、那這封信一出我就覺得哇、作為一個區議員，作為一個社區的一個領袖，或者是你做地區人士、感覺好像挑起了業主和業主之間的一些紛爭、嗯、因為你支持得一邊、嗯、你就一定得失另外那邊的，但是大家都是富輝花園的業主來的、嗯、那為什麼你只是支持他們、就是、現屆的呢樣、嗯、所以、我看完這封信之後、嗯、除了我之外，其實這封信都是富輝花園的業主 send 出來給我們看、嗯嗯、所以呢我們都覺得哇、事情去到這裡了，即是其實人家的、就是、現屆的法團、嗯、甚至乎當區的議員都很關注整個富輝花園的工程、嗯嗯啊、令到多些更加多的業主出來就說，喂，究竟為什麼一個、區議員、可以這樣叫做干預、啊、或者是一個這樣的選舉、嗯嗯、是啦，我不要說他干預，就說、他有些的表態出現了、嗯、但是咁好正常啦，咁而我哋、嗯、譬如我哋大聯盟嘅身份又好、嗯、或者我哋自己民主黨都好，我哋都冇話到、支持邊一班嘅嘅、居民去參選，嗯、我哋就係啦，所以我哋話、其實你現屆法團邀請我哋，我哋好多時都話嘅，我哋都會可以樂意去幫手、嗯，有啲咩需要幫手嘅，我哋都會幫到嘅。係、嗯，即係其實好似即係熟悉我哋嘅朋友會知道，我哋處理大廈嘅屋苑咧、嗯，其實我哋咧最重要的角色就是令到法團佢唔好犯咗條例，嗯嗯、即係、建築物管理條例344章啊，唔好犯咗呢啲事。即係其實、我哋從來做事的方式
就是因為我哋要公正啊嘛，我哋係跟住法例去做啊嘛，我哋先可以令到個法團係喺一個合法嘅狀態之下去做一啲決定。咁所以就算即使好似我未做議員之前或者做咗議員之後，其實大家都係用住呢個方向去做。咁其實好多時咧都俾人，特別係咧我而家咧新啱啱初期咧，啱當選咗之後咧，係多咗一啲法團揾我嘅。但係咧亦都會有啲。因為那些剛剛新未接觸過我的那些，他剛剛來找我的時候都會說你有政黨的，是啊，跟着我說是我是民主黨的打正旗號，我打正旗號我是民主黨，我沒得忍是不是，但是我都會跟他說我不會因為你找我而去偏幫你的，因為其實我們最重要都是跟居民去跟回個法例去做，不要讓他們犯法，即是最重要是其實做得法團又是義務的工作，那怎會忍心見到自己的街坊走向呢、這個即係犯法嘅局面咧，所以其實好多時都我哋都比較少去話有啲政治嘅好似啊頭先嗰個封信咁樣，我哋唔會話我哋全力支持邊一個咁樣嘅喎，所以呢個今次好奇怪，所以好奇怪。咁除咗呢一度，我都即係個感覺就係、其實我哋都遇過好多，譬如法團上一啲嘅爭拗或者爭議咧、有時係其實。兩方面的人其實都可能想達到同一樣的目的的，但有時他們可能表達的方法啊，或者是本身各自一些背他們一些的怎麼說一些預先有個立場出現了，他們覺得你跟我拗，你一定是企我對面 的樣，所以其實我們很多時候都是作為一個譬如可能中間人的角色去理解一下兩邊，跟住發覺聽完你兩邊講，其實你兩個冇衝突嘅喎，冇對立嘅喎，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好少話全力支持呢邊去搞一下人哋咁樣，唔會嘅，因為所以呢個俾人覺得個感覺就比較偏頗。同埋，就算你即使你係真係話我要全力支持邊一邊都好啦，你都要俾個理由我㗎。係啦，即係點解？要全力支持某一班人去做，可能你都會有啲原因嘅。可能其實佢哋一路以嚟都做得個表現幾好啊。啲業主冇投訴，即係其實你都有個原因，你先會全力支持佢嘅。唔係就咁話，我話支持就支持，唔係咁嘅喎。即係你問我唔通，我又盲目咁支持某一班人去做委員咩？唔可以咁樣嘅。即係因為你用得你自己個名義去支持。任何人都好，或者是一些組織都好，其實你都要有個理由去到問你啊，點解你支持？係啦，咁你點樣答咧？答唔到嘅喎，我咪就因為佢哋係現屆咁樣，我支持佢，咪你唔可以咁樣去答佢嘅喎。所以我反而覺得調翻轉嘅，通常我哋譬如遇嗰啲個案就係、是如果真係有啲嘅法團或者佢有啲委員有啲嚴重或者係一啲可能真係犯法或者甚至乎牽涉到誠信問題嘅，咁你可能就真係可能出一啲嘅聲明啊，或者可能即係表達翻件事。咁你好少話現屆嗰個有啲乜嘢即係。做得好咪大家居民有眼見㗎啦，其實唔需要我哋睇嘅，唔需要特登提嘅咁樣。咁好啦，出咗睇完呢一封信之後咧，又比較特別喎，因為事主咧，即係啱啱當初被恐嚇，係啊呢一節之前係被恐嚇個事主就話，佢哋就組咗個班底啦，咁樣佢就去諗住參選。好啦，咁咧參選嘅時候，大家都會諗下，譬如政綱啊，諗下其他嘢咁樣。係啊。咁咧做做下。係咪有共同政綱啊？係啦。是啦，當初因為其實他們都有問過我們的意見的，他就說如果他要參選究竟譬如共同政綱好啊還是怎樣，我給了一點意見他們，最後他們有五個人六個大約啦這樣的候選人，他們就有個共同的政綱出來，因為給人感覺你是一個團隊嘛，一來是團隊，二來大家都覺得那件事是重要才一起關注，是啦，但是呢在早班的中期突然之間有些即可能叫做戰友啦，就陸陸續續我都是不跟你同一個團隊啦，我自己參選，我自己去，或者有些可能我不參選，可能很多不同原因啦，可能有自己去屋企人的壓力啊，或者不同方面的壓力，他說我不同了。其實當時呢很多的街坊在追問之下就為什麼離開我們團隊啊去做啊這樣。咁咧，佢又開始有一個好慣常嘅伎倆啊，就係呢個屋苑啊，有啲政黨嘅入侵，成日都喺度話。但係我自己喺度諗，嗱，
我哋係民主黨啦，咁我哋打正旗號，當初幫助嘅事主誒，可能用記招嘅形式解決咗俾人恐嚇嘅問題。我哋又冇喺嗰個選舉入邊，或者你哋屋苑入邊，有啲咩話支持邊個候選人又成，亦都冇話有啲咩政治。係啦，反而咧一個無黨派嘅區議員就出咗封信出嚟，就支持一啲現屆嘅委員，佢就冇話佢哋有任何政治嘅介入啊，或者政治嘅入侵。跟住反而我哋係協助佢哋完之後，你哋選舉咪自己處理咯，咁就話我哋有政黨入侵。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已見過太多啦，好多慣常嘅伎倆就係話你，你一定係有啲政治目的㗎。總之入政黨就係有政治入侵啦。仲要嗰個參選人冇政治背景喎，冇政黨背景喎。佢只不過係揾咗我哋求助之後，佢就覺得你係有問題。咁甚至乎我哋有個經歷咧，可能呢個又係我資歷比較淺，第一次試過。第一次試。咁當時阿事主佢收集5% 嘅簽名啦。咁佢當時咧就得一個。的女士在度收集簽名，咁我係正常都諗，喂，一個女士係啦，都要幫幫佢啦咁樣。你有人嘅時候，咁即係你有業主嚟幫到你手，咁我咪功成身退，我可以即係譬如處理其他嘢或者做。咁我去到嘅時候，咁啊幫手攞下簽名板啊，幫手解釋下，咁喺佢哋屋苑入邊範圍嘅。咁我想做了大約呢個收集簽名的行動，收集了一個鐘頭左右咧。咁突然之間，佢哋嘅保安或者佢哋嘅經理啦，即係佢哋屋苑個住院經理，佢就問我：，佢話：，阿先生，你係咪住客？咁我如實回答：，我唔係住客咁樣。跟住佢第二句，你知唔知佢問我咩？你邊度嘅？邊個派你嚟？唔係，佢冇咁。你嚟做乜嘢？佢冇咁 open end 個 question， 佢就第一句就問：，你係咪民主黨㗎？咁樣。咦？即係其實佢知道你係民主黨啦，咪仲問你？係啦，佢咁樣問喎，跟住咁我唔會否認啦，咁我都話我係啦。咁但係第一，我喺嗰日收集簽名裏邊，我又冇著黨衫啊，我冇帶任何有關於即係譬如我民主黨宣傳嘅嘢。跟住佢就喺度咁樣問我，跟住我話係，跟住佢之後就話：哦，咁你唔入得嚟啊咁樣。跟住大家喺度聽緊個業主解釋緊收集簽名嘅嘢嘅時候，就群情洶湧啊！點解啊？點解民主黨就唔可以喺度啊？咁樣，即係佢個經理都解釋唔到嘅，即係佢解釋唔到，即係佢我都話啊，咁我係事主個朋友啦，咁朋友邀請入嚟個屋苑度，咁都好正常啊，即係我唔係住户啫，咁我係佢嘅朋友，我都可以喺屋苑裏邊出現啦。跟住佢都話唔得，你一定要走啊，你一定要走啊咁樣。跟住及後都有一個即係佢咁樣處理完之後咧，唔止一次嘅。兩三次佢又過嚟驅趕我哋咁樣去做，咁所以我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個都幾特別嘅經歷，因為民主黨所以俾人趕走喺個屋苑裏邊，仲要冇做過任何宣傳嘅喎。咦，我都係喎，我近期都試過因為嗰個屋苑咧，佢唔係法團嚟嘅，佢業委會嚟嘅。咁咧跟住咧，然後我哋有啲即係有認識。我哋嘅街坊佢就諗住參選啦，咁大家各自拉票啦，咁其實好正常嘅，咁大家想揾多啲業主支持自己去入個業委會，咁大家咪公平去競爭咁樣，其實冇乜所謂。咁跟住然後有啲業主就邀請咗我去開業主大會嗰晚去做啦，咁其實我當晚咁啱得咁巧咧，我以前做義工嘅中心職員喺嗰度住。咁咧，我好耐冇見佢啦，我派張卡片俾佢，跟住然後咧，啲人就話：啊，你做咩喺度派卡片啊？你喺度派片啊？咁喺度嘈啦已經。即係其實有陣時，我哋都即係你都識咗咁耐，其實我都好少派卡片咩。係啊。但係嗰一晚就真係啊，見咗好耐，佢都話：啊，我都未有你卡片啊咁樣，所以我都特登去派。咁其實俾人趕走，其實我哋都試得多啦。係，所以我話我資歷淺咯，都係第一次今次。係啊，但係有時都啲業主都會保住我哋嘅，即係因為其實我哋去到嘅角色唔係話去偏幫任何人啊。啱，因為始終我哋好多時去到，譬如啲法團上面都係。即係叫講道理，即係我哋都唔會話法團邀請我哋就一定幫住你講邊講，或者有啲業主邀請我哋，咁我哋都要分析一下或者判斷一下究竟其實件事對於一個業主即係點樣為之係佢嘅權益啊，或者有利嘅，咁我哋先會即係解釋翻俾佢哋聽多啲咯。即係可能我哋都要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其實個為人即係。
即係唔好話我哋唔俾面，即係唔係邊個揾我哋，我哋就偏幫邊個。即係最緊要係做法團嘢，最緊要係要跟法例。你做得公平公開，咁其實業主有眼見咯。所以變咗我又其實喺法團嗰度，我又唔係太擔心俾人趕走嘅。啱，係啊，即係呢個其實係好初期先會有嘅，咁所以唔擔心嘅。你試下試下，係啦，試下，即係知道，即係啲業主們或者係啲街坊知道你嘅處事方式，佢知道你係公平公正嘅説話，佢唔會立亂趕你走，係咪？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雖然今日我哋少咗莊玲花，今日第一次講咗佢個名，係喎，原來由頭到尾我哋冇講過，冇講佢點解係冇講過佢點解啊？唔係有講佢係有講佢開會，但係我哋都冇再咩啦。希望我哋下一集會揾翻莊玲花翻嚟，睇下我哋同我哋傾下有啲乜。依下個禮拜係聖誕節咯喎，聖誕26號係啦，睇下唔知有啲咩嘅新嘅題目去同大家講咧。咁我哋下個禮拜見，拜拜。很多香港人为了买层楼建立自己的安乐窝，可能要劳碌一生。每个月供楼和交管理费已经带来沉重的经济负担。近年屋苑招标维修工程和采购服务出现围标或者疑似围标的个案，这些个案里面小业主饱受到管理公司、承建商、大业主、业委会甚至乎法团的重重围困。咁究竟點樣睇住自己嘅荷包呢？睇解圍，我哋幫到你。